咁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點解我會參加排毒營嘅？咁我首先係因為接觸咗 Yanifeng 嘅產品先嘅。咁 Yanifeng 嘅產品幫到我嘅小朋友鼻敏感啦，亦都幫到我嘅筋膜炎，佢好翻咗。咁跟住我就對呢個公司嘅產品同埋佢嘅精油都好有興趣。咁跟住我就問阿 Betty G 啦，即係排毒營嘅創辦人啦。咁我問佢，因為我仲未用噶嘛，咁所以我就問佢啦，喂，有啲乜嘢可以幫減肥㗎？咁佢就答我，如果你諗住減肥嘅話係冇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想排毒嘅，排毒個 bonus 就係減肥，咁佢就咁樣同我講咗句。咁當初我就覺得呢排毒對於我嚟講係好虛無縹緲嘅喎，咁我就不了了之咗啦。咁直至疫情啦，咁因為不嬲疫情其實前我都係屬於一個接觸比較多毒素嘅人嚟嘅，為咗我工作環境工作嘅嘢全部都係毒素，係啦。咁跟住疫情我就會經常使用火酒咯，我火酒量可能出一次街市我會用咁大支火酒去噴。咁開始出現問題就係我手開始出現汗疱疹，個8粒水泡。咁開頭我仲未咁了解自然療法嘅時候咧，我就會選擇用類固醇啦，因為真係好多水泡喺我手度啊嘛，好痕好痛。咁然之後結焦起疹好恐怖，咁我就搽類固醇啦。咁啊搽咗梗係好即時好啦。咁跟住發覺越生就越多，跟住好咗又再嚟復發嗰個頻密率好高啊！咁跟住類固醇都幫唔到我咯，發覺搽咗都冇效果啦。咁跟住就所有手掌啦，全部水泡啦，跟住開始全部生濕疹啦呢啲位，咁我就開始好擔心，我係咪應該要認真再了解排毒咧？咁嗰時咁啱有排毒嘅舉辦，而我哋成班朋友係未參加過排毒營嘅，成班都係小白嚟嘅。咁所以嗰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少少嘅恐懼嚟嘅。究竟係點㗎？個流程係點㗎？嗰時亦都冇呢啲簡介會去幫助我哋去了解嘅。咁所以我好記得當初禮拜日排毒，我禮拜六晚放工差唔多5、6點，我先走去買我嘅慢磨機同埋蔬菜，跟住搬翻屋企，第二日就開始我嘅排毒營啦。咁我當初盤住個心態就係做得一日得一日嘅心態。咁原來呢個心態都幾好嘅喎，因為只需要我每日留意佢話俾你要做啲咩，我就做啦。咁我就盡量做，咁又真係做到喎。咁跟住我嘅 bonus 就係我減咗15至20磅，我嘅汗疱疹、我嘅濕疹好翻晒，即係我嘅免疫系統問題好翻咗，係啦。咁自此我就開始咗好開心啊，好興奮去分享俾我嘅客戶同埋我朋友聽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係我當時一部分嘅傷勢嚟嘅，咁其實都幾嚴重㗎。咁好慶幸啦，我透過排毒啦，亦都透過 Yanifeng 嘅產品咧，係好翻晒嘅。咁大家都會見到排毒前後我嘅對比啦。咁能夠成功搞掂皮膚之餘，亦都可以排走咁多毒素，真係呢個係我冇諗過會得到嘅 bonus 嚟嘅。咁我亦都好非常感恩啦。透過自己20幾年嘅美業經驗啦，咁亦都透過呢個咁好嘅 program 啦，透過咁好嘅產品咧，去幫到好多朋友去改善佢身體上嘅健康問題。如果有興趣了解咧，亦都可以透過以下嘅途徑去加我做朋友㗎。